係我啦。咁係啦，大家介紹一個新站叫龍翔站啦。咁呢個站嘅隧道係非常之長噶，你要行好耐啊。係啦，呢個就係龍翔站啦。俾你睇下佢嘅隧道係點嘅先。首先咧，我哋由嗰邊入，然之後行到呢度轉個彎，咁再轉個彎，就到啦。一個彎，兩個、三個、四、五個，要轉5個彎先至到。咁其實呢邊都幾空曠嘅，呢邊有個孤獨小島。孤獨小島啊 ，OK 啦 ，OK。孤獨小島係啊。咁呢一個站咧，你係可以咧由呢邊係新界嚟嘅，呢邊係新界，呢邊係市區，其實冇隔幾遠嘅。呢個站就係市區嘅站啦。你可以由新界行到市區，新界嘅月台，九龍嘅出口，唔係市區嘅出口。咁呢個就係龍翔巴士總站，呢度有啲車搭嘅，總共得2部嘅啫，113X、115X，全部都係去黃金涌、黃石樓嘅啫。咁其實我仲裝咗啲紅綠燈嘅，冇同你哋講。呢嗰啲紅綠燈咧，我就唔知咩事啊，成日都3個都着埋嘅。係啊，咁呢度係新科技中心啦，第二期嚟嘅，係啊。咁呢邊咧已經整好晒噶啦，不過咧就因為有一啲冇時間，所以就一路都整唔到啊，係啊。咁係啦，呢個視頻就到呢度啦。如果鍾意我，記得 subscribe，仲記得點埋個讚啊！咁咧方便咧，我更新視頻嘅時候咧，你哋可以睇啦。咁各位 goodbye，拜拜。